Hugo 今日咧嚟到碧桂園十里洋灘嘅2期山林海呢度。山林海呢個小區嚟講嘅話，喺十里洋灘裏邊咧入住率係比較高嘅，特別咧係我哋香港嘅業主啦，同埋深圳嘅，基本上都會喺呢度入住嘅，因為佢係呢個社區咧，佢係離海邊稍微遠啲啦，就個濕氣咧就冇咁濕啦。呢層樓咧係21樓69平方嘅兩房，係琴日下晝先收翻嚟嘅。呢層樓咧保護得比較好啲啦，同埋咧牆身係全屋做咗歸草泥嘅，係防霉防潮嘅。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同埋咧呢度係細房啦，細房嘅格局都係保留原嚟嘅格局啦，做埋嗰個防蚊紗窗。基本上嘅話就裝埋嗰個家私啊，同埋家電嘅話就可以入住噶啦，拎包入住。個屋主咧都係我哋香港業主嚟嘅，佢間唔中整咗有2年嘅裝修稿啦，但係一日都冇住過嘅，間唔中翻嚟咧通風打掃一下衞生咁樣啦。呢度係廚房位置，廚房位置都係原來嘅位置，同埋個天花嗰度咧又係重新油過嘅，裝埋嗰個熱水爐都有勻晒噶啦。所以大家咧就係將買新嘅嗰啲家私家電啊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好啦，呢層樓咧係成個山林海性價比最高嘅一層，朝東向嘅，全屋做咗歸草泥嘅裝修，同埋咧帶埋嗰個防蚊紗窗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咧，就聯絡 Hugo 睇樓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